好正。我有睇㗎，我有睇㗎。你有睇啲咩？我有睇啊，鯨魚啊，嗰啲好多 setting 我都知嘅。即係啲片啊嘛，啲片好多。你網癮少年嚟嘅。係啊係啊。其實我本身想今日講話我唔係姜濤，我係陳生。哦，但我都係陳生喎。你知唔知？你知點解？我知，我睇到。你有睇㗎？我有睇。我都網癮啊嘛。我係陳生，今日姜生叫我過嚟話，即係一定要支持你個場，因為佢有少少唔舒服，所以叫我過嚟。唔舒服？你有冇唔舒服？我冇唔舒服，係我冇唔舒服嘅。我仲要繼續唱。係啊係啊。即係呢個夢影完咗之後，翻去現實。我知道我知道。同埋我都有睇你最近好紅嘅一條片係有個婚紗婚禮嗰啲嘅，所以阿姜生特登叫我攞封嘢俾你。人情啊！真嘅真係有錢嘅。我唔客氣，我啱啱先行完個婚禮，你睇下我衫都未換，即刻嚟同你唱歌。阿姜生話一定要轉達喺你手上。咁我哋不如玩個職場差人情。姜生就姜生話真係有錢嘅，但姜生話即係最近經濟都唔好咁樣。係即係理解嘅。係咯。但係不如我哋係心意嚟嘅啫。但係不如我哋都職場差人情。好，我哋睇下我哋嘅來賓入場嘅賓客想唔想職場差人情？放心，絕對唔係報紙嚟嘅。咁我真係拆㗎啦，你唔介意？嗱，姜生俾荷蘭銀行本票30萬，拆㗎。哦。10蚊。唔係真係，因為姜生最近都話咁，即係公司不做啦。係啊，真係。10蚊。得，我翻去同姜生講，佢再。你合府統請10蚊。誒，心意嚟嘅啫。心意，好啦，都多謝你。即係姜生都話，佢當年話你今晚個主題係夢啊嘛，佢都一直有一個夢想冇㗎啦，真係。冇錯。唔怪得，原來你預備咗呢個，唔怪之啱啱我哋今日晏晝本來諗住話金仔傾下講嘅，佢話得唔使，上到嚟搞掂。冇錯，有好多嘢想講，其中一個就係你關於夢啊嘛。係啊。姜生話一直好想聽多次當年嗰個黑白嘅夢。係啊，特登要講黑色啊！我哋有個口號你記唔記得啊？係啊，呢個係呢個詞嚟㗎。唔係咁多年前嘅嘢，我哋講咩啊？我哋呢個演唱會講成長 growth。冇錯。我哋已經係成長咗。係大家好，我哋係好啊，唔該。講走佢。有原因嘅。講真。係。點解有咩原因？係呢個口號。誒，咪就係好似今日。你好高啊！咁啊。係啊。我高過姜生。咁就有咩原因？即係我好，其實對比起姜生，我更加中意你。中意我？係啊。你有一首歌我好想唱。係。佢話你一定要唱好俾佢聽。係我嘅歌嚟。關於呢一個死神嘅呢一個歌。好，咁我交俾你慢慢唱。好嘛？我睇住你。冇錯 ，OK。好。交俾我，我唔會辜負你嘅。好。